哦，原來係有開放，好容易就入得到去㗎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係大年初一，咁啊祝大家虎年事事順利。咁啊講翻我哋今日嘅話題先。琴日除夕夜，咁我哋上一集嘅時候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話哎呀我哋想去永慶坊行下喎，咁但係誰不知咧嗰場雨斷斷續續落到依家先至落完。咁啊琴晚我哋都冇出屋企，就喺屋企裏邊同屋企人食團年飯嘅啫。咁啊趁住依家天氣終於好轉啦，我哋出嚟行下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倉邊路，前邊往右轉就係中山四路。今日我哋會去北京路附近行下嘅，咁啊同埋個女同埋老婆帶佢行下我細個經常去嘅地方啦，學府街啊，又或者城隍廟啊、大佛寺各種嘅。咁啊唔知裏邊人多唔多呢？好，咁我哋第一站就嚟到城隍廟啊，睇見都有人喎，但係咧比我想象中冇咁多人嘅。哦，原來係有開放，好容易就入得到去㗎啦。咁我哋既然一場嚟到，都入去行下啦，而且好方便，淨係掃個健康碼就得㗎咯喎。對齊口罩請放入專用垃圾桶中，請勿自帶食物到場所內用餐。謝謝。感恩大家好，嘅建議。咁就入咗嚟啦，非常之方便。睇上去都係嗰句，比我想象中熱鬧。入到嚟門口有盤大吉，同埋有個老虎嘅公仔。咁隔離咧最緊要啦，賣緊風車，睇下價錢先。咦，30蚊個又唔算貴喎。以我僅有嘅知識咧，就知道呢度其實係道教嘅場所嚟嘅。咁咧，每位善信係可以喺呢度領三炷香嘅。我哋就領三炷香，我哋出翻嚟嘅時候先添香油。嗱，咁咧，我今年咧係犯太歲㗎。咁啊，雖然我又唔係好懂啦，但係都知道前邊呢度就太歲宮，我哋都入去廟內參觀一下。咁啊好啦，匆匆行完呢個城隍廟，咁因為我哋仲有後邊行程，就唔可以喺度逗留太耐啦。咁我去捐埋一啲香油錢，好保佑下。接落嚟下一站咧，我哋會去到學府街嗰邊行下嘅，而喺我正前方咧就係13中啦。如果有喺廣州住過嘅老街坊，應該都唔會陌生啦。OK， 咁啊一步之遙，我哋又翻到嚟北京路啦。咁我哋會喺
前邊嗰度入學府街行下。聽講而家學府街咧多咗好多好新好靚嘅壁畫啦。咁啊以前咧其實嗰度係一個擺垃圾嘅地方嚟嘅啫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學府街啦，學府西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，唔重要。咁喺我前邊咧，就見到有好多壁畫，好多因為佢哋啲屋咧係會比較有段歷史嘅，咁所以咧就會畫咗一啲壁畫喺度，睇下有冇咩特別先。其實畫咗咁靚嘅壁畫之後咧，我都係第一次過嚟嘅啫。就喺呢度啦，咁啊睇見都幾多壁畫，幾有意思喎！譬如啱先我面前見到有隻貓咪啦，啱先亦都有唔少貓咪，又或者啲比較有廣州特色嘅，譬如話一啲木棉花啊咁。而喺我身後邊咧就係13中啦，一牆之隔就係13中。我身後邊就係學府西街，裏邊入去就學園里。我記得咧，我有個小學同學啊，個名咧就叫學園噶啦。咁佢因為佢喺呢度住嘅，出世喺呢度，所以用咗呢度嚟幫佢自己起名咯。今朝咧因為今年新年啊嘛，我哋都會小學同學喺啲 WeChat 群裏邊互相祝福啊，講下啲恭喜説話，仲見到佢添。嚟翻呢度，我又勾起咗我好多童年回憶啦。而行到越嚟越接近廣衛路呢部分咧，就見到有更多啲關於我哋廣府文化嘅壁畫，有呢個好微欖廣州味道啦。咁至於廟會咧，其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去到正月15咧，先頭我哋去嘅城隍廟嗰度應該會更為熱鬧嘅。咁當然啦，今日係大年初一，亦都唔會冷清。唔知有冇機會去到正月15元宵節嗰日可以過嚟呢度行下咧。接落嚟，我想過翻去西湖路啊，西湖路好近嘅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好，西湖路，我哋過去大佛寺嗰度睇下。咁離開市人新街之後咧，前邊就嚟到整個北京路嘅核心，就係北京路啦嚇。咁一路往前行咧，就係西湖路嘅。哇！睇見好多人喎，好熱鬧喎。不過今日我哋嘅影片咧，因為我始終對呢度比較熟啊，所以其實係想呈一種唔同嘅北京路俾大家睇咯，而唔係淨係睇見嗰啲連鎖牌子啊，各種嘅。好，咁啊話咁快嚟到我哋今日嘅最後一站就係西湖路上面嘅大佛寺啦。嚟得北京路有乜理由唔嚟行下大佛寺咧？就喺前邊見到超級多人，咁遠處見到有2棵好大嘅桃花。
哇！嚟到呢度感觸良多，因為以往咧仲有迎春花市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度就係行花街嘅地方啦。咁當然啦，一路往前行轉右轉左，其實都係花街嘅一部分嚟嘅。但係之前嗰對好明顯係大啲。咁喺我右手邊咧就係大佛寺，不過我哋今日就唔入大佛寺啦，淨係行完西湖路呢度咧，就影片亦都差唔多要結束。咁真係感觸良多。琴晚仲落大雨，今日雨過天晴，條街就咁多人行啦。希望接落嚟嘅一年就好似今日咁，係一個好開始。雨過天晴，一切都盡快，唔好嘅事情盡快過去啦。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